親愛嘅觀眾朋友，你哋好，我嘅粉絲，我嘅摯愛今日係星期三11月26日。咁咧，股市咧上個禮拜呢兩個禮拜10日反覆波動啦嚇。之前咧星期四跌得最犀利啦嚇，曾經令到指數跌落去，因為 AI 嘅關係咧嘅擔心啦。咁美國嘅銷售咧就 retail sales 咧就麻麻地啦，同埋因為政府辦公咧基本上又冇 job report 啦，咁9月嘅 report 咧就加咗119000到嘅人啦，咁唔係幾好啦嚇。咁當然啦，同一時間上個禮拜跌嘅原因係因為雖然啲數字麻麻地，但係咧都好似唔會減息喎，所以咧就市道跌啦。但係星期五咧就反彈啦，市場氣氛好啲啦，因為覺得咧可能有機會會減息。咁而今朝咧，你睇到星期三開市咧都起啦嚇，所以咧市場嚟講咧係即係有兩邊啦嚇，有啲人就覺得會繼續起啦，有啲人會覺得跌。咁主要其實跌嘅原因再諗下咧，因為指數嚟講咧真係攀升到好高啦嚇，咁啲人咧就其實好多時候都 profit taking 㗎啦。如果你計到咁上下數，又覺得真係有啲 risk 嗰個風險咧而家比較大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市跌落嚟嘅時候咧，其實就係買嘅機會啦，因為根本上我都講過啦，經濟唔會因為突然間嘅消息一日一件事情就令到佢變質嘅。咁所以其實如果你睇個市場仍然係 AI 係好嘅，咁你一樣會繼續睇長遠佢都係好。如果你話佢唔好，的確唔好。咁當然啦，經濟自然 COVID 之後咧，其實一路喺度拉長咗個時間啦，因為讀經濟學嘅人就知道啦，其實係一個 cycle 嚟啊！呢個 cycle 咧喺100年歷史裏面咧都冇辦法改變嘅，只不過有辦法將佢整長啲或者短啲啫，分別係咁。咁其實美國好明顯就已經喺 recession 㗎啦，不過佢因為改咗個 definition，所以佢話佢自己唔喺 recession，或者佢而家話俾人聽佢已經走出咗 recession。咁但係你見到好多公司啦，尤其是有公司咧都宣布裁員啦，其實主要原因係因為有咧，將來咧，因為有呢個 EV 啦、電動車啦，同埋有其他 alternative energy 啦，咁所以基本上喺有公司方面咧，你要買嘅一定要買一啲 power and gas 買啲electronic power 方面嘅，將來係 support AI 嘅。咁其實 consumer using 咧就少啲啦，同埋喺亞洲嚟講咧，仍然係用緊 gas 㗎嚇，所以呢個 oil 咧其實係越嚟越唔係咁好，同埋你睇個油價咧，其實咧都係會跌落去啦。JP Morgan 咧就預料咧明年咧有夠再跌10%嘅喺而家呢個價位，咁所以我咧好少 recommend 人哋買油股㗎，你都知道。只不過如果有好嘅消息或者經濟好嘅時候咧，咁買油係好嘅。銀行你都我好少提倡嘅，因為銀行咧其實你都見到好多執笠啦，之前係咪揸到冇啊？所以就算股市好好咁樣睇到有銀行公司好啊，其實個債務佢哋嗰個 ratio 嗰啲 stress test， 其實你外邊嘅人咧好難知道佢究竟係咪溫得好好啦嚇。咁當然啦，銀行股咧其實真係起得好細。不過今日我想講嘅咧就係 Big Seven 啦嚇，咁首先講 Meta 先啦。Meta 咧其實最高嘅時候你睇到啦796蚊，咁我見到大概750蚊度咧開始嗰陣嗰日，咁跌到咧600蚊樓下嘅。咁我喺600蚊嗰陣我就買啲，因為其實如果你諗下150蚊除750嘅話即係跌咗幾多成啊？30%，其實都幾高下啦，係咪？所以咧比其他 Big Seven 跌得更加犀利咧。咁所以如果佢反彈，我亦都反彈得好細。所以你見到喺600蚊位咧590蚊買咗啦嚇，咁而家已經反彈咗5%啦。咁亦都 Index 其實最近都跌咗5%啦，但係其實咧呢兩日已經反彈翻2%度啦。咁所以咧仲有3%。咁但係當指數起嘅時候咧，個別股咧通常會起得更高，尤其是啲 small cap 嘅。咁即係 small cap 我會講一講。咁下一隻股票咧，因為而家股市咧，如果唔好嘅時候咧，亦都怕跌嘅時候真係會冧咧。咁有咩股票係長遠嚟講安全咧？咁當然係大隻嗰啲又賺錢嗰啲啊。所以我開始會建議你個 portfolio 咧，當然仍然可以買少少我介紹嘅股票，嗰啲比較細嘅 small cap 蚊型股，但係咧比較 shift 翻呢啲大型股票咧就比較實在啲啊。
因為佢哋咧係講到明個 corporate earning 咧係 record high 越嚟越高，同埋因為可能係 inflation 啦，佢加價啦，係咪？同埋佢的確有 strategy 有一個方法去令到佢自己增加佢盈利。下一隻微軟。微軟咧嗰個 Copilot 係好犀利嘅，咁如果點樣犀利法就係連律師都冇得企嘅。佢如果你一個法律嘅文件200頁俾佢睇咧，叫佢寫個 summary 俾你咧，佢可以寫到出嚟。咁當然啦，準程度咧只係得90%嘅啫。我即係我自己試過睇過啦。咁但係佢又可以將你變成 PowerPoint 去 present 俾老細啦，又可以整 graph 啦。佢最犀利開會嘅時候，佢可以好似變咗文書一樣啦。咁你都唔使揾一個秘書再抄低寫 notes。咁但係咧準程度咧90%嘅，所以都係要有人睇咧。有時佢 miss 咗少少咁樣嘅，但係基本上如果唔重要嘅點咧，有啲廢話咧，咁其實佢已經做到呢個文書嘅功能啦。所以以長遠嚟講咧，佢呢個微軟嘅嘢嘅整出嚟嘅嘢已經真係可以 materialize，好多公司都用啦。咁所以呢隻股票你睇見到555蚊，貼到500蚊都10%咧，我就買過，跟住460蚊到嘅水平咧，我又買一啲。咁今日咧就我睇佢會上翻去啦，500蚊到啦，由476蚊咁啊。咁喺呢個位咧，其實你都有即係都賺幾個3%、5%啦，唔會好多啦，但係喺而家呢個短線嚟講咧，如果佢一反彈嘅話咧，其實係唔會好起好多，但係有可能睇你係咩股票有10%至15%啦，喺而家至年尾。咁第三隻股票 Nvidia 啦，Nvidia 咧就喺180蚊垂死掙扎啦嚇，近到佢最高係212蚊嘅。咁其實如果你睇翻個圖嘅話，都係好高啦，係咪？你要諗翻起你買股票而家要睇要對比，你睇翻4月嗰陣咧，啱啱 Trump 咧加息加呢個關稅嘅時候咧，個個都怕到股票咧話會冧啦，又死下。因為嗰個道咧道瓊斯一日跌咗2000點嘅時候，你要諗翻呢個時候同而家對比嘅價錢，相對嚟講係高出1倍嘅喎，所有股票都。咁但係咧，有時睇 momentum 係咪，同埋睇嗰個業績。雖然佢4月嗰陣堅個個都好騰雞嘅時候，咁跟住彈翻上嚟咧，佢嘅政策緩和咗，有得傾啊 negotiate。咁但係你睇翻喺2個季節嘅 corporate earning 嚟講，呢啲大型企業咧宣佈嚟講都係好犀利嘅。咁但係 Nvidia 最近點解跌得咁犀利咧？因為就話而家原來有競爭對手喎，原來 Google 都整到個 chips 喎，咁所以就佢股價執落去啦。咁但係而家呢個價錢可以買啲啦嚇。咁其實呢啲股票長遠嚟講咧，如果你揸長係一定可以值得買啦。但係如果短線嚟講咧，都仲有5%、10%嘅 runway 啦。因為你睇下，如果你200蚊嘅話，當佢上翻200蚊嘅話咧，咁你10%啦，係咪10鬆少少？咁所以呢隻嘢我買咗少少啦，我唔係買好多嘅。咁另外下一隻咧，呢隻股票咧又係好熱嘅喎，突然間好 hot 嘅喎最近啦。咁個市價你都睇到啦，由呢個點就一路升上去。如果你睇1年嘅話咧，佢漲上去咧更加犀利嘅。咁呢隻股票咧由最高位200蚊到啦，咁跌到啦，我180蚊買啲，跟住我160蚊再買啲，所以我而家平均價係170蚊啦，我仲係蝕緊嘅。但係其實要起10蚊係好容易啊，呢啲股票係咪？咁所以而家對到聖誕節嘅話，如果真係 rebound 啦，可能 index 又再創新高，因為雖然話就話好驚跌落嚟5%指數，但係其實佢一 rebound 嘅話，一彈翻上咧，佢就會更加 bullish，比上一個位咧更加推高。咁有一個分析員咧，咁佢以前喺 COVID 嘅時候咧，分析 index 指數同埋股佢準確嘅咧，佢咧就睇好啊，佢話因為業績嘅原因啦，係咪同埋會減息咧？咁其實咧 S&P 就會上到7200嘅，咁明年嘅增幅會有10%嘅，再之後會增幅18%嘅，咁所以佢覺得長遠嚟講 S&P 500會有7800嘅。咁下一隻 Roblox 呢隻股票咧我40幾蚊買嘅咧，都講過80零蚊離場。咁都係起咗1倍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我冇賣嘅話咧，可能有啲朋友仍然揸住股票喺高位係150蚊咧，咁你其實真係賺咗20%咧，比 Nvidia 更犀利嘅喎。咁呢隻股票咧，但係咁樣最近咧就真係好犀利喎，好似上滑梯咁。你睇到呢個圖啦落緊落嚟嘅喎。咁跌到由100蚊我買咗啲，咁跌到90蚊，90蚊我再買啲。
咁你見到開始有啲反彈嘅跡象啦，呢個頭係咪好似跌單咁彈上？所以你有可能咧，聖誕節有時學生咧就放假咧就會玩 Roblox 啦，打機啦。咁佢哋嘅 subscriber 咧同埋 using hour 咧又開始多翻。咁啊，佢呢間股票亦都盡量用一啲 innovative 一啲創作式嘅方法去吸引啲人出嚟繼續整個遊戲俾佢哋玩啊，俾學生玩啦。咁雖然呢隻股票仍然唔係賺錢啦，但係長遠嚟講，我始終睇好佢嘅。咁下一隻咧就 Helion 啦，Helion 咧最高嘅位咧係2個幾嘅，就係2個1毫幾2個2咧。咁嘅但係佢跌翻落嚟喎，跌到最低過6啦。咁我過6嘅時候咧，我過百買一啲，過6我又買一啲，所以我平均價過7。咁我呢隻股票我係賺咗好多啦嚇，咁我都講過啦。咁佢上嗰個時候，我最高估我揸好多，跟住我而家賣晒啦，所以我最近跌落嚟我又買翻入嚟啦。咁啊，而家我就等佢上2蚊以上咧。咁當然而家呢一刻我仲係蝕緊嘅，我最近買入嗰啲，但係咧佢只要一個反彈破2蚊嘅水平上去咧，我就賺錢啦。咁下一隻股票咧，拼多多啦，中國股啊當然要講啦嚇。咁其實呢隻股票我咧就110幾離場嘅，我買嗰陣大概90蚊到啦嚇，又唔係揸咗好耐嘅。咁當然咁佢哋見到佢最高位上140蚊嘅，咁啊而家又跌翻去110蚊我賣嘅水平啦，所以我咧就準備。我會睇一睇隻拼多多咧，尤其是聖誕節嘅時候，通常佢哋都係推得好行啦。冇乜錢嘅家庭咧，就可能唔去亞馬遜買玩具啦，就去拼多多買玩具啦。咁所以呢隻股票係有得睇嘅。咁當然啦，佢要呢啲股票賺咧，一定賺得多過美股嘅，因為佢嘅風險比較高。佢一個 geopolitical risk，當中國同美國唔啱傾嘅時候咧，或者佢告佢話佢攞間公司去做 AI 咧，就做國防方面啊點咧，應該話黑客侵入咧，咁就整到佢股票就會突然間跌落去嘅。咁所以嗰個風險咧就比較高，所以呢啲股票你將個風險加埋落去咧，所以會 return 一定要高過20%咧先可以考慮嘅。咁但係呢隻股票覺得我會 recommend 就而家推薦你擺到 watch list 度，如果佢跌落去再少少咧，可以考慮買啦，跟住睇個 momentum 上去。咁啊，等佢個 quarter 業績宣佈嘅時候咧，咁佢應該會做好啦。咁下一隻股票咧就阿里巴巴啦，阿里巴巴亦都係咁嘅。佢最近宣佈好多公司好得意嘅 AI 公司就宣佈業績就反而跌嘅喎，但係講得好勁，賺好多嘅喎，將來嗰個 forecast 都好啊，點會咁鬼樣咧？因為股票咧 institutional investor 咧同埋個人投資者收到嘅知識咧，都係其實係已經 price in 我哋叫做。佢個股票一路衝上去嘅時候，就因為已經有呢個消息，諗住佢嗰個盈利會好啦，係咪？佢個 AI 將來會稱霸武林啦，咁所以佢上咗落已經谷佢上去啦。咁當宣佈嘅時候又唔係想像中咁差 ，beat earnings 又唔係真係話 blow the water 好犀利 all the way，咁所以佢就跌翻落嚟啦。咁所以呢隻股票咧就你可以考慮喎，由190蚊好短期咁啊跌翻150。咁我買嘅時候咧，大約120零蚊啦。我買嘅時候90蚊啦，咁即係30%回報率啦。咁所以而家我就唔會買入住嘅，我就喺呢隻股票係 watch list。我等佢再跌落嚟，可能140蚊咧，我會考慮。咁我好難呢隻股票，如果真係跌到我個賣出嗰陣水平120蚊咧，我諗你係驚到唔敢買㗎啦。咁所以你睇好佢咧，咁俾佢再跌多少少嘅時候咧，就會希望佢彈翻上175蚊水平啦。咁你賺25蚊，賺25蚊其實都唔係好多啫，計翻 percentage。但係呢隻股票咧，長遠嚟講咧，我睇好佢啦，因為 AI 嘅事業咧，其實係不容忽視啦。咁下一隻咧就係小鵬啦，小鵬咧咁我19蚊買啦，前嗰排2個月前，咁我21蚊到賣咗，咁我賺10%唔係好多啦，因為最近佢唔係喐得好犀利。佢喺個 range 19蚊至21蚊對面徘徊啦嚇，但係因為有消息佢整咗 robot taxi 咧，就好似 Tesla 咁啦，咁所以佢就衝咗上去啦，上到最高位咧28蚊啊，你見到咁跟住好快咧又跌翻落嚟啦，因為呢個只係一個消息，跟住 momentum。當然啦 robot taxi 佢又唔會賺錢嘅，之前佢整個人嘅直升機佢又唔賺錢嘅，佢而家仲繼續整緊直升機，但係整得幾多部咧，賣得幾多錢咧，都係蝕嘅。咁但係啦，講緊將來係咪10年之後，可能個人都有一架直升機喺屋企，咁到時佢就大發啦。所以呢隻股票咧，始終係揸長一定係好嘅，但係
要幾耐咧？可能要等10年啦。咁所以我就始終都係玩緊短線啦。咁如果呢隻股票我入嘅時候咧，我買唔到，佢冇跌過嗰啲價啦。最近我買入啦21蚊，咁所以可能上到23蚊到24蚊，我就會賣出去10%到，睇個市場到時嘅形勢啦。咁但係長遠嚟講咧，我會揸啲呢隻小盤啦嚇，咁等佢慢慢咁走翻上去啦。將來嘅話咧，真係10年之後可能真係起10倍變200蚊一股嘅咩？到時你哋多謝我啦，都唔遲嘅。咁下一隻蘋果啦，蘋果我諗住同其他 Big Seven 嚟比較，我以為佢會跌落去啦，喺個 market correction 嘅時候。但係你見到佢其實個走勢咧冇喎，佢係走緊上去嘅喎。咁如果我之前都講過10月嘅時候我做嘅視頻話值得買，如果你有買當時都240零蚊到260蚊 range 咁啦。咁如果你買咗嘅話，咁我 target price 係300蚊咧，依然我唔會改變啦。咁但係就係聖誕節啦嘛，咁我都諗佢今次個蘋果銷售咧會比預期好啦。咁雖然個樣嚟其實我覺得佢蘋果嗰個嘢整出嚟真係幾肉酸嚇，不過我個人認為啫嚇。咁但係咧，始終啲人中意影相咧，佢嗰個影相 camera 真係冇得比嘅，所以佢呢個價錢咧，亦都之前有留意個視頻嘅朋友講過啦，比起 Samsung 嚟講，其實係平嘅喎。對於佢嘅 feature 嘅 functionality 同埋 memory，即係好多人都中意買大嘅 memory，咁相對嚟講咧，佢個價錢咧其實係抵嘅喎。咁尤其是喺美國咧，你仲可以買 sign up AT&T 啊、T-Mobile 啦，同佢簽2年定3年合約啦。尤其是聖誕節嘅時候，佢做特價，可能50蚊一個月嘅喎，簽3年，咁佢送一架蘋果17俾你喎，當然最平嗰隻啦。咁但係最平都係900蚊美金嘅，咁你計翻出嚟，即係其實。如果你扣翻出嚟數咧，即係你等於33蚊啊，33蚊一個月，因為佢送個手機俾你嘛，你就可以享受5G 啦。咁所以其實你諗下，如果冇手機嘅人，或者你而家其實俾緊40蚊一個月嘅人咧，你真係可以考慮買 sign up 啲3年嘅一個 contract 啦嚇。咁我當然唔係幫佢賣廣告咧，因為我又冇理，佢又唔會分錢俾我嘅。咁我只係好客觀話俾你聽，呢個 availability 喺度。如果你想轉手機嘅話 ，perfect time，咁可以考慮下用呢個方法啦。今日講到呢度啦，希望由而家要點樣部署啊？仲有一隻 GMLC，之前都講過呢隻股票咧就係起得好犀利啊，跌翻落嚟啦嚇，8毫子啦，咁值得買嘅，咁等佢上過2咧就買啦。其實呢啲股票最好部署，好似 HYLN 咁，你 new buy new sell。same amount 賣咗之後買咗入嚟擺喺嗰度，咁有一日咧佢有好消息彈上去，咁自動同你賣咗賺幾百蚊落袋。咁嗰隻 USL 之前都係咁啊，但係而家跌翻落嚟啦，得翻12蚊啦最近。咁所以12蚊你都考慮買嘅，最高位上到28蚊，咁但係低位嘅時候咧得幾蚊。咁而家喺中間，咁可以考慮下嘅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但係唔好買咁多啦，因為相對嚟講，我通常介紹嘅都係細嘅股票，幾毫子嘅，咁你少冇錢嘅朋友可以玩下。咁亦都好有錢嘅人咧就買大隻啲、安全啲，好似蘋果 Meta，係咪？咁嗰隻 Netflix 咧就已經拆咗啦，但係最近咧拆完之後，股票咧就企咗喺嗰度唔喐，咁要等佢仲有好消息啦。當然通常咧聖誕節啲人喺屋企可能又會睇video 啦嚇，咁佢就會多啲 subscribers。咁希望你哋各位有一個開心幸福同埋溫暖嘅感恩節 Thanksgiving 同埋聖誕節快樂。希望由股票由而家到聖誕節年尾咧指數會更加會創新高。多謝各位。